如果大家咧中意我哋今集嘅塔羅牌基礎教學咧，咁大家記得咧 subscribe follow 我哋 like 我哋，同埋撳個鐘掣咧，就唔會錯過每一集嘅內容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到我哋 I'm Crystal 咧，今集咧同大家咧分享翻咧韋特塔羅牌咧裏邊咧嘅一啲咧牌意嘅。咁咧今集會同大家分享翻咧18號嘅月亮牌啦。嗱，咁首先咧我哋咧喺分享翻咧呢一副牌嘅人物嘅性格啦，係啦，佢嘅工作。佢個工作狀態啦，甚至乎佢嘅金錢觀啊，佢嘅愛情觀之前咧，我就首先會同大家咧去剖析翻咧呢一副牌咧裏邊咧一啲嘅景象，同埋咧一啲嘅特別嘅意思嘅。咁等大家咧去解呢副牌嘅時候咧，會比較咧得心應手一啲嘅。係啦，嗱，咁首先咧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嗱，呢一副牌咧呢一張牌裏邊咧，其中有一個咧好明顯嘅 moon， 係啦，就係個月亮啦。嗱，大家有冇留意到呢個月亮咧有個人喺裏邊啊？嗱，你會 feel 到咧佢係感覺到一啲叫咩迷惘啊、神秘啊，唔係好確定啊，或者有啲叫做情緒嘅影響啦、憂心嘅感覺啦，係啦。咁因為咧嗱呢副牌咧，大家都留意到啦，藍色其實好多時咧都代表住一啲情感啦，或者一啲潛意識嘅嘢嚟嘅，係啦嘅象徵嚟嘅。咁所以呢一個位咧，大家都要留意翻嘅。係啦，除此之外啦，咁你亦都會見到咧有一隻小狗啦，同埋咧個狼啦。咁其實咧，最容易分別到咧就係話小狗咧，其實咧係容易被馴服嘅，但係狼咧天生咧係唔容易被馴服嘅。係啦，咁大家知道有呢一樣嘢先，係啦 ，OK， 因為咧喺呢副牌裏邊咧，你會發覺咧，其實喺黑暗中裏邊咧見到呢個月亮，係啦，而呢個月亮咧喺黑暗裏邊咧就照耀住咧呢個狗同埋狼啦，甚至乎咧喺呢一個陰暗面裏邊咧，會發現到一啲咧嘅潛意識咧開始浮現咗上嚟嘅，例如係咩咧？你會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唔係蠍子啊嚇，龍蝦係啦，一隻龍蝦咁嘅東西啦，咁就喺個水底裏面咧走咗出嚟，咁即係話咧佢嘅潛意識咧走咗出嚟啦，係啦，因為水係代表潛意識啊嘛 ，OK， 係啦，咁所以咧你哋就要留意翻咧呢啲咧嘅圖像咧，究竟咧佢代表住啲乜嘢嘢嘅，係啦，咁而且咧你亦都會睇到咧有啲彎彎曲曲嘅小路啦，咁我指俾大家睇啦，呢啲就係代表住一啲咧未知嘅將來，我睇唔到將來會係點樣樣。係啦，好迷茫啊，係啦，咁所以咧講緊黑暗中裏邊有個太陽照耀住咧，都俾人哋個感覺上咧係冇乜安全感噶。OK， 係啦，咁所以咧你哋要睇到咧有呢幾樣嘢咧，咁你哋先至知道咧，哦，原來咧呢副牌咧係代表住一啲咧嘅陰暗嘅一面啦，好冇安全感啦，迷茫啦，唔確定性啦，呢一啲咁嘅特質喺裏邊嘅。OK， 係啦，好啦，咁如果咧我哋要去分析翻究竟咧呢一個人咧係咩性格咧，其實好簡單，就頭先我所講啦，狗同埋狼，一個係能被馴服，一個係不能被馴服。咁簡單啲，如果講呢一個人嘅性格咧，呢個人嘅性格係咩啊？雙面咯，即係話咧一時一樣咯，係啦，甚至乎咧佢呢一個人嘅性格咧，佢唔係好清楚咧自己想點，係啦，好多嘢咧，好多時咧都會憑一啲嘅直覺啊，去做一啲嘅決定嘅，係啦 ，OK， 咁所以咧呢兩個動物咧，狗同埋狼咧，亦都係講緊咧呢個人嘅性格咧，佢係有佢A 嘅一面，同埋亦都有機會有 B 嘅一面嘅，咁即係話佢做人咧一時一樣，咁所以如果你哋遇到呢一種性格嘅人呢，你哋就要特別注意啦，因為呢一種嘅人呢，佢係冇方向，係啦，亦都好容易憂心，係啦，被情緒有影響嘅，因為呢副牌裏邊你見到有好多藍色嘅顏色喺裏邊嘅，係啦，咁亦都係代表住一啲呢叫做情緒咯。係啦 ，OK， 好啦，咁如果係講工作嗰方面又點樣樣呢？嗱，工作嗰方面咧更加唔使講啦，因為話明佢嘅性格係一個有機會係一時一樣啦，雙面人啦，唔知道自己想點樣樣啦，咁所以咧佢亦都咧係好容易咧每一份工咧係做唔長啊。
係啦，冇乜目標啊，係啦，唔知自己條路咧應該點樣去行啊，係啦。咁對於一啲咧佢唔係好滿意嘅一啲嘅工作上面嘅事情咧，佢係會容易誘發到佢嘅情緒嘅牽動，而令到佢咧係好容易咧成日轉工嘅。係啦，一有唔對路啊、唔妥啊、唔 OK 咧，佢就可能就會轉另外一份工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佢每一份工咧都未必會係做得長嘅。係啦 ，OK， 好啦。咁至於如果講到佢嘅愛情觀咧，更加唔使諗啦嚇。個愛情觀咧就係話咧，佢對於愛情方面咧，其實咧佢有一啲叫做好大嘅幻想。係啦，好大嘅幻想同埋幻象嘅，佢好希望咧，如果佢遇到嘅愛情咧，嗰個嘅經驗咧，係可以有一啲叫做真係好完美啊，100%啊，即係得個諗字咯，係啦。但係偏偏咧呢一種人咧，亦都會容易咧感情受騙嘅，咁所以就要注意一下啦，係啦。咁而且咧，佢亦都唔係好知道自己咧喺感情嗰方面咧，佢想點樣去經營啊，或者想點樣去令到成個關係啊會再好啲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遇到呢種性格嘅人咧，大家就要格外咧留神啦，係啦，留神啦。OK， 咁至於喺感情運方面，感情運係金錢運方面啦。嗱，咁金錢運方面咧就係講緊咧呢一個人咧，佢對於投資嗰方面咧，佢真係唔叻。係啦，而且咧，亦都咧唔識得投資，亦唔知道咧自己咧應該點樣投資先好嘅，往往咧都容易咩咧損手爛腳，係啦。咁而咧一損手爛腳咧，佢唔知道點樣去收拾殘局，所以咧呢一種人咧，其實咧就唔係咧太過適宜咧去做一啲投資上面嘅嘢，因為萬一投資失利嘅話咧，其實基本上佢都好難去諗一啲嘅方法咧，點樣去幫自己咧去解決呢個問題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我今日咧為大家咧去解釋翻呢18號月亮牌。如果你係抽到呢一副牌，係啦嘅話咧，咁其實喺一般嘅牌面上面咧，咁樣去解法咧，其實係好容易解嘅，係啦。喺事情上面咧，亦都更加唔難去解嘅。咁當然啦，都要睇翻咧側邊嘅牌咧會有啲乜嘢嘅意思啦，咁亦都會有啲唔同嘅意思走咗出嚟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分享到咁多啦。18號牌月亮牌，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嘅任何疑問或者唔明白嘅地方咧，都歡迎大家咧可以喺翻咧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裏邊咧後台咧再去問翻我哋噶。好多謝晒大家，咁今集咧又去到呢一度為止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